啦，歡迎嚟到收睇今日阿卓嘅好啦。咁其實我呢度玩咗好耐噶啦，只不過之前嗰陣時我咧都係 cheat 車嘅呢個 cheat 車，呢啲算唔 cheat 車？Creative Flow 啦，將呢個移翻咗啦，唔好阻住我。個呢個咁樣。Hello，大家好啦，玩咗好耐噶啦，其實呢個玩咗，只不過好耐，但係之前唔知點解個 flip 一直錄唔到片。我而家睇翻啲教學教翻識我點用，幾靚啊！我哋去呢個另一個地圖玩，去呢個地圖玩。你啊，打波士喺附近度對翻啲熒光石，嗰熒光石係靚㗎。仲有種火把叫做咩？我記得之前有一種叫做咩驅趕火
貨把會令嗰啲怪物咧褪開嘅，接近唔到嗰啲貨把。咪嗰個膜已經可能冇裝到，因為另一個膜嚟，係應該冇呢個工業魔法。誒誒，喂，哦，干擾。僵屍啊！你哋班點啫？你睇下先。啊！諗到有咩可以防護啦？仙人掌啊！仙人掌都頂住你咪得啦。哇！好痕啊！我隻腳。仙人掌喺邊啊？去裝飾嗰度。哇！好大聲啊！咁都冇事。仙人掌陣。仙人掌防禦大法，哇得啊！好大聲。放勁多喪屍。過嚟啊過嚟啊！嚟過嚟過嚟。我呢度喎。
都係4000。佢話最尾嗰次係3000咁啊。咁啊，我話我冇數啦，我就以為4000，我就夾住擺落櫃桶，即係反正你就係俾咗2次我。我借翻俾你，死我都死翻俾你咁喎嚇。你個人咩？佢話以後話你有我有我啊咁喎嚇。我話呢句話你講㗎，我話你有你咪你有你，我有我咯。我話好閒嘅咋，我係咁講啊嚇。我話你講嘅就係呢句話咁啊。你話係咪？哇！佢根本上佢係唔俾你講嘢啊。係啊，佢係啊，口同鼻啊！我話嗱，其實我好清楚。我話嗱，我咧你俾翻我咧，我都係擠翻3000蚊落細佬個錢罌度，因為我攞咗佢出嚟找阿華姨，俾阿華姨個信用卡嘅。咁你俾翻呢個月嘅家用我咪褪翻3000蚊，咪入翻俾阿細佬咯，咁樣借咗細佬啦嘛。我話好明顯咧係冇俾我，如果俾咗我嘅，咁我都還翻俾阿細佬啦。我話而家我邊有得還啫？我話你都冇俾我，我點還啫？俾咗你我冇你，你又乜咁啊嚇？哇幾咯你掟嘢啊，掟係爛咗眼燈啦，車嘢啊嚇！你係幾閪衰啊？係啊死啊！跟住我話你俾翻，佢話我借都借翻俾你。我話你俾翻我，我亦唔會要。我話我嚟把柒啦，係嘛？就算佢走去借翻嚟俾翻，佢有公開㗎，有。佢話我借翻嚟俾翻你，你話冇俾就冇俾。我唔係問你攞，我話只不過你今次個月真係俾多2次我，唔係3次。我話你明白就得啦。我話我唔係追你攞，你俾咪俾，唔俾咪罷就咯，係嘛？佢成日就話3次，我話我唔係追你攞，我話你俾2次咪2次咯。我話你2次總共咪即係俾咗8000我啫。我話有得俾咪俾，冇得俾咪罷就咯。我話咁死我都死翻俾你。係啊，佢話俾咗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即係幾？我同阿陳澤希講，我話我真係冇攞。如果我假如有攞嘅，我真係今日貪閪雞而出元朗啊！佢個銀行佢個戶口喺元朗㗎嘛，嘉華啊嘛，咁啊出去元朗打咯，即係成幾年冇打過啦，打鳩晒啦本簿都，咁啊打晒佢銀行嗰度話嗌佢本人離開先再打到，咪有得打翻。咁變咗我咪睇唔到佢，即係呢個月嘅數係幾時提過都睇唔到啦。我話如果係你俾咗我，我話我邊有咁緊張？我話主要我出去打保，我就睇下你係咪幾時係你提過出嚟俾我，咁啊睇個戶口就知啦嚇。咁啊睇唔到啊嘛，即係要佢本人去搞翻先至得嚇。佢係都話俾咗我，咁啊我話你話俾咗就俾咗，即係你話俾咗咪俾咗咯。我係冇攞過。咁我話如果我又唔係追你攞，你俾就俾，唔俾就罷就。我話係嘛？係啊，佢話話俾咗話我唔認數喎，唔認喎，明明俾咗你㗎啦，你唔認咁喎。佢話我唔認啊。係，如果我話你俾咗我嘅，我就有得填翻俾阿細佬個錢罌度啦。我而家就係冇得填，咁即係證明你係冇俾。佢話我俾咗你，你自己使咗，你咪冇得填咯咁喎。佢亦可以咁樣角度睇我，即係話我使咗冇得填，而家就再問佢攞錢。我話我唔係咁衰嘅人。我話你俾咗我嘅，咁我咪擠翻落去。我話我又唔使喐阿細佬啲錢嘅，咁擠翻落去咁就係咯。佢而家話我係啊，我話嗱係啊，我話12000你俾我嗱啲嘢而家物價咁貴，又係攞你12000，早嗰幾年又係攞你12000。我話我之後我亦冇話追你啊攞錢追你加數，我都冇傾呢啲閪嘢嘅。我話係12000就12000嗬。咁你話出去同我飲茶咁啊，你找數呢啲就即係飲茶都好閪少嘅，即係我都唔係好中意去飲茶，冇同佢好少同佢飲佢係有人先叫做去下嘅啫，甚少嘅我哋出去開飯啊嗰啲冇呢樣嘢嘅。我話你俾12000我話我亦冇話唔夠錢啊，你俾錢我啊。我話12000我慳慳地我都夠㗎啦嚇。我話其實12000啊，我講真，我話交燈油火蠟都已經交到6000㗎啦，
車揸住6000蚊嚟食，咁而家有陳仔希嗰2000嚟侵下，咪都有8000多咯，嚇咁啊！佢話我俾咗我唔認啊，你話幾柒咯咪？我話我如果我攞咗你呢4000蚊，我今個月攞咗你3次錢嘅，我話真係不得好死啊！你話我如果講錯嘅，佢如果我講錯嘅，我不得好死啊咁喎，佢話嚇，我係俾咗你咁喎，咁啊死啦！佢話俾咗，係啊。係啊，我話如果你俾咗我嘅，我又冇出元朗，我就使大咗啫，又冇同啲人周圍去。過年一直啊元朗我都冇去過。我話嗰日翻去送我姑姐，我話夾埋我都係使咗1000蚊人民幣，連埋買嘢啦。我話買嘢車錢啦，又冇話去食飯，又唔係我請嘅嗰餐飯，慶橋佢哋俾嘅嚇。我話嗰日使咗1000蚊，咁我邊有咩錢使，都冇使過錢，即係證明我係冇多餘嘅4000蚊喺度啊嘛。我話嗱，我而家你唔俾4000蚊，我即係變咗還唔到俾阿細佬個當㗎嘛。阿細佬就生性，媽咪算啦，算啦算啦，我話由佢啦咁啊。咁我話唔係啊，即係係啊，我話係啊，我話媽咪咧。係啊係啊，我話唔係，我媽咪係攞咗你嘅，真係攞咗你嚇。咁我老豆俾翻我，我有得填翻落你度。咁而家冇俾我點填啫？想填都填唔到啦咁樣嚇。咁話媽咪算啦算啦，唔好俾啦咁樣嚇。咁你話啊，即係有啲係啊，即係我意思啊，有啲咁嘅嘢，佢話喎以後你有你，我有我乜？咁我話呢句話你講咁啊，你有你，我有我咯，我話有乜所謂嘅啫？大不了咪出嚟做嘢，我真係懶鳩閪啫嘛，走去同阿姚去拆電腦我都500蚊日啦，我懶啫嘛嚇，即係好邋遢嘅拆電腦就帶住個豬嘴咁樣嚇，咁啊即係我話必要時啊，同你上嚟冇錢啦，咁啊去做嘢咯，唔使死嘅，咁啊去做酒樓洗碗啊嗰啲做到嚇，咁而家有人係依賴人啫，即係同佢離咗婚啦，我一樣咪做到嘢，又咪未捱過，即係嚇，咪你有你我有我，佢話你有你我有我嚇，我搬出去住咁啊，我話你望咗好耐㗎啦嘛，你咪搬咯，我話恨到啦，係啊，佢話係啊係啊係啊。咩啊？呢個係啊係啊係啊，佢唔諗下城啦，家產係點入嚟㗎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咧佢仆話街啊嗌我揾阿慶橋啊，幫佢搞下排位克，我心諗我同你揾慶橋同你搞排位克，你唔使諗啊，即係海關嗰啲啊，即係扣下排位克啲貨咧，排位克就撲街㗎啦嘛嚇，即係玩佢一鑊就撲街㗎啦，即係佢嗰啲經淡水關㗎嘛，淡水嗰個關慶橋就係蛇口慶橋就係沙頭角關，即係將佢個關嘢一扣留咗，過咗船期咧，佢就撲街嘅啦，排位克嚇，即係玩佢啊嚇，即係我唔會咁做，我理閪你，即係排位克爭你排位克個事，我唔會做呢啲嘢，咪即係以前喺淡水唔俾錢嘅嗰個咯，即係淡水嗰個啊，係啊，我唔會，即係呢啲仇恨我唔會話去同佢做嘅喎。我係啊，我唔會嘅喎，我唔會做呢啲仇恨嘅嘢嘅喎，係嘛？即係過去都過去咗啦，玩人哋做咩啫？係嘛？我都冇諗過，嗌你表妹海關啱晒啦，嗌你表妹玩佢一鑊啦，等佢過咗船期佢就，即係人哋咪追佢嗰個過咗船期收貨啊，
嘛。